位朋友，大家好！又到我哋每星期嘅 Weekly Market Report 時間啦。今日係10月19號，2023年，我係 Boris。首先聲明呢個 video 係做教育用途，請大家唔好用我嘅分析作為投資決定。如果投資嘅話，請你同你投資顧問查詢。以色列同埋呢一個哈馬斯嘅戰爭呢，又俾市場帶嚟好多嘅 uncertainty 嚇。即係當市場呢遇到呢啲咁樣嘅突然間嘅戰爭嘅時候呢，好多時間都會要一段時間去消化佢嘅。OK，咁其實而家嘅市場就係一個消化期入邊嚟嘅。咁今日咧，我哋會探討咧就係話，究竟個市場會唔會仲有得跌呢？如果上一次個底部仲要探一探嘅話，會唔會係會做個 double bottom 跟住大升呢？咁另外就係話，個市場而家出現咗好混淆嘅情形嚇。息口就繼續升啊，咁但係美元就好似唔跟嘅息口啦。咁但係黃金又大升喎。其他嘅市場到底係唔係話俾我哋知息口仲有升，或者呢個息口咧係差唔多見頂呢？咁我今日同大家分析所有唔同嘅資產咧，就會俾大家知道咧，到底呢個市場係點樣去嘅。同埋一樣嘢就係我哋會最後咧睇一睇，就係經濟蕭條嘅好多嘅 warning signal 開始出現啦。咁呢啲邊啲方面嘅市場咧，係話俾你知準備會有喺2024年會有蕭條咧。咁喺蕭條嘅時間做技術分析有啲咩嘅 timing signal 話俾你知準備要賣空嘅市咧。咁我哋都會同大家探討嘅。呢個戰爭當然係產生咗好多嘅混淆情形出現啦。第一個大家擔心嘅就係油市場啦。通常喺呢啲嘅戰爭開始咧，油價通常都會飆升嘅。OK， 但係油其實就唔係真係升得咁多嚇，反而黃金就升咗好多。咁呢個就代表個市場啊，油嗰方面唔係一個大嘅問題啦，但係嗰恐慌情形出現咧，喺黃金嘅市場可以睇得出㗎。第二方面咧就係話，大家見到美金嚇對呢一次嗰個戰爭嘅反應大唔大咧？就完全唔大嘅。OK，咁呢個代表喺金融市場入邊資金啊，特別喺貨幣市場咧，並唔係個個將啲資金流入去呢一個美元或者係 Treasury 咧去避險㗎。咁所以咧呢一個咧係一個幾混淆嘅市場嚟嘅。OK，咁所以大家要留意嗰個市場嘅發展啦，特別係我哋今日會講到咧其他資產嘅變化嚇。首先同大家講一講個 Fear and Greed Index 啦。喺呢個星期個 Fear Index 咧係更加增加咗嘅，比上星期。因為上星期嘅 Fear Index 咧去到35啊，呢個星期咧再更加再跌落嚟啦，去到28嘅。即係話咧市場上嗰個風險程度啊，大家都覺得係增加咗，唔係減少咗。就算個市場咧係開始喺上個星期係反彈得好犀利嚇。第二個咧，我哋就睇下幾個指數而家嘅情形啦。S&P 500咧同埋呢一個Nasdaq 100咧，仍然喺200天平均線以上嘅。但係 IWM 咧 Small Cap 啊、Mid Cap 啊、紐約交易所指數啊，同埋呢個道指道指係 sit 喺差唔多200天嘅啫。咁即係咧5大指數入邊啊，淨係得翻2個至3個左右咧，暫時係 hold 得住呢個200天。咁呢個唔係好現象嚟㗎，喺市場上，即係話有好多嘅細嘅指數、風險高嘅指數咧，都已經係跌破200天㗎啦。咁道指啊個架構係點睇啊？我呢度畫咗一個阻力線同埋 support 線俾大家睇啊。大家睇下呢一個線咧，就喺咁多次入邊咧，每一次都掂到呢啲點啊，呢啲就係一個阻力位嚟嘅，可以講。咁呢個阻力位被突破之後咧，呢個變成一個 support 位啦。咁呢個 support 位之後咧，跟住就開始反彈啦。跟住再跌翻落嚟嘅時間，跌破咗呢一個嘅 support 啦，支持位啦，跟住再上翻去啦。咁我哋而家又再去翻呢條線嘅位置嚇。咁所以呢條線好緊要嚇，因為呢條線咧 touch 過好多次，碰過好多次㗎。
咁所以如果你睇呢個架構嘅話，呢個係一個 triangle 啊，即係對於道指嚟講嚇。咁呢個架構咧就會話俾你知，就係呢一點啊，到底會唔會有反應嚇？如果呢一點有反應嘅話咧，我哋就會見到市場應該係馬上開始係反彈，或者係再探落嚟之後跟住反彈。但係咧呢一個 symmetric triangle 咧就唔應該要跌破呢個下邊呢個32,800呢個位嚇。一旦跌破呢個位咧，就會有破口啦。咁破咗口之後咧，咁就會有更大嘅跌幅嘅。咁所以大家要好密切留意道指嘅情形啦，因為道指係大股票嚟嘅。第二個 S&P 500嘅圖咧更加之複雜啊。OK， 咁喺我嘅月分析入邊咧，同大家講過4200嗰個位置就好緊要嘅原因就係呢一個咧係成個架構嘅 breakout 嘅地點啦，呢度產生一個空間嘅 gap 位啦。OK， 咁佢 touch 咗呢一個 channel 嘅高位之後咧，跟住咧開始回吐啦。咁呢個 so far 呢個回吐咧係一個 ABC 形式嘅回吐啦。咁回吐翻去呢一個 breakout 嘅位置呢個地方啦。OK， 咁呢個地方咧反彈翻上嚟咧，呢度有個空間嘅阻力位咧，而呢個空間阻力位佢突破唔到啦。咁變咗佢又要重新再 test 呢一個 bottom 啦。OK， 咁佢 test 呢個 bottom 嘅話咧，就變咗嚟講呢度有一個 trend line 嘅support 位啦。咁佢有可能碰一碰呢個之後跟住反彈啦。但如果佢跌破呢個嘅話，再落嚟探一探呢個 bottom 啊，亦都係有機會嘅。OK， 但係我哋睇到咧，呢一個10天嘅moving area 就係 call put ratio 就開始係買 call 咧就開始增加緊嘅。咁即係話咧，開始市場入邊咧，大家開始睇好嘅市啊。咁會唔會呢個產生逆轉咧？我哋唔知道嚇。但係咧呢個圖話俾我知好多嘅信息，就係一旦破咗4200點咧，呢個市場就睇淡噶啦。另外我睇下 Nasdaq 嘅 Weekly 圖咧。Nasdaq 嘅圖咧比起其他圖咧係比較強啲，但係 Nasdaq 咧進入咗一個波動收窄嘅情形出現。OK， 大家睇佢 Weekly 圖嘅時間咧，呢一個 Bollinger Band 咧開始收窄咗喺佢嘅 Canline Channel 入邊。即係話咧 ，Nasdaq 100指數有一段時間喺呢啲地方上下整縮嚇，咁呢段嘢係要有時間去即係壓縮佢。咁所以我相信短期內 Nasdaq 唔會有太大嘅波動嘅，基本上。至於我哋睇佢嘅 daily 圖嚟講咧，呢一個咧就係 Nasdaq 100嘅regression channel 啊。大家睇到咧，就係佢呢一個紅色嘅線咧，就係佢最高交投量嘅地方啦。咁喺呢啲交投量嘅地方，我哋睇到咧 ，Nasdaq 係產生咗呢一個嘅 ABC 形式嘅調整啦。OK， 咁佢會唔會再延伸成一個double 嘅 ABC 嘅 correction 咧？呢個係好可能嘅，因為喺波動入邊啊，我哋周時都會見到啊，係3次嘅 correction 嘅，即係話1、2、3、4、5咁樣落去都唔出奇嚇。咁呢，就算佢落去嘅話咧，呢度咧都有好多嘅支持位喺入邊嘅。OK， 咁跟住咧，我哋睇一睇呢一個 IWM 啦 ，Russell 2000咧。Russell 2000咧已經跌破咗上個星期個低位噶啦。咁探緊呢一個橫行嘅 trendline support 位咧 ，volume 係增加咗，咁所以咧 Russell 2000咧係相當之係 bearish 嘅，同埋咧好多 small cap 嘅股票亦都係跌得相當之低嘅。OK， 我哋睇睇一個星期入邊邊啲板塊係仲係可以係 positive 嘅。最主要我哋睇到咧就係呢一個 consumer defensive 啦，即係派股息嘅股票啊。OK， 睇到啦 Procter & Gamble 升咗成3.4% 啦 ，Coca-Cola 升咗2.9% 啦。咁至於一啲細嘅股票，例如 Mondelez 呢啲升成5% 咁多啦。OK， 第二個板塊開始睇到多啲綠色嘅咧，係呢一個 healthcare 啦，同埋 energy 嚇 ，energy 仍然係屬於表現最好嘅板塊嚟嘅。OK，
呢度咧一個星期入邊咧，只有 energy 同埋 consumer defensive 係 positive 嘅，而其他咧基本上所有嘅板塊咧都係 negative 嘅。utilities 咧雖然係開始大嘅反彈啦，但係仍然都守唔住嚇。喺一日入邊咧 real estate 仍然係最差嘅表現啦。而呢啲 cyclical 嘅股票financial healthcare 呢啲仍然係表現最差嘅股票嚟嘅。但係如果我哋睇翻成個月嚟講咧，只有 energy、communication service 同埋technology 係排頭三嘅板塊嚇。咁我哋睇一睇呢一個嘅 S&P 500咧個 bullish percentage 啦，就係話有幾多個 PMO buy signal 啦。咁咧佢而家仍然係即係守得住喺上個星期嘅低位以上嘅。咁但係佢嘅percentage 咧喺50天同埋200天嘅咧，特別喺200天咧就跌咗落嚟，差唔多接近上個星期嘅低位嘅。而家係只有37% 股票喺200天平均線以上啦。21% 咧係喺呢一個嘅50天平均線以上啦，而喺1500嘅 S&P 1500嘅股票入邊咧，係只有28% 係喺呢一個嘅20天平均線以上，即係話基本上70%左右嘅股票都係超賣嘅，所以個市場咧仍然係好弱啦。咁呢個咁弱嘅市場嘅原因都係因為政治關係嘅因素㗎。不過我哋睇睇呢一個 CBOE Total Put Call Ratio 咧，佢話俾我知咧就係話咧再買呢啲市場跌嘅人咧係開始一路減少㗎啦。咁開始咧亦都係多咗人係買 call options 喺呢啲為地方嚇。呢個係 option 市場話俾你知咧，大家係 position 咧係市場咧準備應該係有大嘅反彈㗎。另外一個咧，我哋睇到咧 S&P 500入邊咧，S&P 500 high beta 嘅股票咧係跌得相當之犀利嘅。OK，即係喺成個 rally 入邊，我哋每逢見到呢一個 high beta 股票跌到差唔多1.4以下嘅話咧，都係一個 buying opportunity 嚟嘅。但係呢一次咧，我哋見到 high beta 嘅股票咧係仍然一路係向下跌，即係話代表市場嘅恐慌情形咧係比起以前係完全唔同嘅。呢一次嘅 correction 係遠遠超過喺2022年10月升上嚟嘅每一次 correction 嗰個跌幅嘅。最後送大家一個黃金嘅圖啊嚇。咁咧呢個 bottom 咧我同我哋嘅 member 講咧，黃金係 make 咗一個 bottom 啊。OK， 咁經過黃金 make 咗 bottom 之後咧，呢個產生咗一個叫做island reversal 嘅 pattern 出現啦。呢個係一個 hammer 啦，跟住呢個有個 gap up 啦。我哋見咗2個星期黃金嘅大升啦。咁黃金股票咧，自然就即係升得相當之犀利啦。咁我哋係一早已經係買咗好多嘅黃金股票啦。咁我相信咧，如果你係識得去對沖你嘅投資組合嘅話咧，呢一次整體股市調整咧，對於我哋嘅 member 嚟講咧，係唔係太大嘅影響嘅。OK，咁我哋今日同大家分享到呢度，我哋下星期再見，拜拜。